呢度沿路咧都有壁畫，呢條紅涌村呢個圍牆側邊，沿路都係壁畫嚟。今日咧，我哋又係郊遊啊，行啲好輕鬆嘅路線。好啦，我哋就喺呢度行上去啦，行上去。而家行翻條易行啲嘅路啊，行翻條2、3星嘅。頭先嗰條5星嘅。博主你好啊，博主，博姐你好啊。博嘴啊，唔係。我哋而家咧就行到上大老古道啦，呢條就係大老古道啊！我啲隊友啊，靚仔靚女全部喺前面啊，行緊呢個大老古道啊！啲隊友喺前面，呢條大老古道兩邊都有樹蔭啊，係好靚啊，係好天然嘅。好舊啦，以前啲人用石砌嘅，千祈唔好改為嗰啲水泥、石屎泥、石級啊！係。我哋而家喺個大老古道咧，側邊呢度咧就大老石澗啊！我哋啲隊友喺嗰度啦。呢條咧就係大老石澗啦，都好靚嘅啲風景。我哋跟住都係行緊呢個大老古道啊！呢條古道咧，就算夏天嚟咧都好正啊！兩邊有樹蔭，條路又好行，風景又靚，可以值得嚟啦！大老古道呢度有間貴村屋啊！呢度有個祠堂啦。呢間就係祠堂啊！就喺呢度先啱啊！喺個祠堂側邊。呢度有棵樹又冧咗落嚟啦，隊友喺前面啊！我哋仲行緊大老古道啊！呢邊一樣係好多樹蔭，雖然係條泥路，唔係石路啊，不過都好好行嘅。呢度好靚嘅風景，大樹
探先啊！呢度有啲圍牆咧，可能以前嘅人喺度有屋喺度住。呢度啲圍牆咧，我唔怕。呢度又去返啲石路啊！我哋呢度行出嚟啦，就去石牙貝啦，行左邊啊！有人叫呢段路做萬里長城嘅。而家我哋行緊落山啦，我哋而家行去花心坑啦，睇下要行幾耐啦吓。我哋咧就喺呢度落嚟啦。呢度有班閒雜人等喺度。係啊，去個石頭嗰度打卡啦。呢度落去。有個石頭啊，好似。睇下呢度，我哋行落去花心坑啊！呢條路未行過。又嚟到呢度黃牛山啊！我哋以前嚟過啦，喺呢度落去。